我哋唔係唔想享受戀愛，係我哋過往嘅經歷令到我哋覺得擁有愛情係危險嘅，受到傷害嘅，會受到攻擊嘅，會內耗嘅，令到你唔圓滿，令到你好辛苦嘅。咁呢啲記憶咧就會一直存在喺你個身體裏面，即係吸引一啲唔好嘅對象。我哋認為係一啲渣男渣女嘅對象，但係其實只係你唔夠相信能夠擁有一段好嘅愛情。咁咧呢啲咁嘅 product 咧係幫你帶翻啲意識翻嚟，可能你未曾擁有過呢啲意識嘅。我揾翻過去世、今世或者未來任何一個時間點，去吸引翻相類似嘅意識出嚟。好多時候就係話你感覺到、看見到先係真實。我俾你重新再感覺一次。嗱，呢幾條手鏈咧，俾你睇睇。嗱，好多人咧我就咁出個圖啦，係啲人就咁睇圖，冇好好感覺到嗰個效果，你自己感覺下個能量。嗱，佢唔係話入咗靈，引導咗一啲靈體幫你實現願望，因為呢啲係來自一啲仙界嘅能量，咁就佢係唔需要投胎嘅。咁佢唔需要有過多嘅七情六，所以就唔會形成一個執念。所以咧，吸引都係一啲高頻嘅能量，係啦。嗱，和合就係咁嘅。和合咧，唔單止咧要睇你緣分，係要你夠相信。咁係令到你相信愛係無障礙，愛係容易嘅，愛係唔需要特登爭取嘅。咁咪令你憶起所有美好，包圍呢個粉紅泡泡，對感情產生安全感同埋信任，而且一直落去。呢個就係幫你穩定你嘅能量場。